去東涌飲茶咁遠？唉，好啦，我嚟啦。阿女阿女，你知唔知廁所喺邊啊？啊，我唔知喎。哦，唔該。阿女阿女，你知唔知廁所喺邊啊？廁所咧可能要好似行1公里前啦，然後轉左喎。你 O 唔 OK 啊？有啲遠喎。唔該唔該。好啊，拜拜。婆婆，我哋探你啊！你好啊，你好啊，開緊門啊！婆婆，你近排點啊？唉，咪都好似平時咁，但係最近唔敢出遠門。吓？點解嘅？人老咗，成日都想上廁所，但係又揾唔到。唉，你早啲同我講啊嘛，我有個 Apps 介紹俾你啊。嚇咩 app 嚟㗎？你教下我用啊！呢個 App 叫做 Toilet Buddy。首先打開 Toilet Buddy，然後佢下面就會有好多近你嘅廁所。撳第一個，呢度有殘廁、女廁、男廁。譬如我而家想要去女廁，就撳隔離嗰個出發，然後佢會喺地圖上面自動導航一個最佳嘅路線，不但唔使周圍問人，而且揾嘅廁所都會好近，操作都好易用。哇，好方便喎！下次試下用先。係喎，上次阿孫教咗我用 Toilet Buddy。